講到泰國嘅平價火鍋 Sukitino 一定榜上有名。聽講泰國人為咗呢一間餐廳可以排成個鐘。今日我就親身挑戰 Sukitino， 睇下佢嘅食物質素、環境同埋 CP 值，睇下係咪真係值得專程去食。如果係服嘅，我幫你踩；如果正嘅呢，我就幫你食埋佢啦。呢度點菜呢都係用 QR 落單嘅，俾大家睇下啲嘢食嘅種類先。呢度除咗肉類，仲有少量嘅海鮮、丸類啊、雲吞。重點就梗係有大量唔同款式嘅蔬菜啦。我自己最欣賞佢呢度就係佢嘅肉類有分大、中、細碟，咁就可以呢嗌咗碟細嘅試咗好唔好食先，跟住就再挑戰大碟。好啦，點完嘢食，等我哋出去睇下有咩飲品同小食先。飲品方面呢，可樂、汽水嗰啲就梗係唔少得啦。另外呢度仲有果汁、菊花茶、沙冰、軟雪糕，仲有泰式嘅綠茶奶茶，連思樂冰都有添啊！嘆思樂冰真係嗨啊！而小食方面呢，有炸物同埋蒸點。炸物嚟講呢，就有薯條啦、炸雞、炸餃子。蒸點呢，就有燒賣、奶黃包嗰啲可以揀。我有上網睇過咧，係可以攞個支旗嗌人加湯嘅。係有支旗咧可以揈就得嘅，擺翻去。好 sensitive 嘅啲姐姐見到支旗喐就想衝埋嚟幫你加湯。番南味嘅包，睇下唔知會唔會流出嚟先。光綠色嘅，一人一半，唔知肯唔肯食啊嚇？點解我食到綠茶味嘅？我想講我淨係食到奶黃包味，知唔知嚇？幾好食我覺得。唔差，簡單，勁快。2分鐘上齊啲菜啊！哇，你睇下啲肉嘅質素真係其實唔差，以呢個價錢。哇！正啊！嚟啦！哇，牛肉啊，不得了！仲有菜啊！佢哋嚟呢度最緊要係咩？食菜。佢都係送翻嗰盤粟米俾我。強行加粟米俾你食，真係可以一解呢個火鍋之苦。哦，肥仔食法。唔知大家食打邊爐係咪都係咁樣衝晒落去？第一碟梗係要食牛啦。雖然專家話咩啊？一開始要食咩啊？食菜。食菜先。唔得㗎，專家錯嘅。我唔理專家講嘅嘢啦。Nice。呢個你㗎係啊？有啲人幾 attentive。係咯，啱啱掠晒啲牛同豬落去，跟住咧1秒唔使就有姐姐衝過嚟收咗啲吉碟。呢個係咩嚟㗎？雞肉嘅叫咩啊？雞肉咩啊？叫做知唔知雞肉咩叫做？我問緊你係咩嚟，你又唔係幫我係咩？鮮蝦雲吞、係咯魷魚，呢個豬頸肉啦，呢個類似好似煙肉咁樣嘅嘢 ，bacon 薄切嘅 sliced beef 豬腩肉、魚蛋角。啲蝦都唔醜樣喎。因為想拍俾大家睇下啲蝦仔係咩樣。唔醜樣嘅喎，等埋嚟好嘛？好啊！大碟椰菜，睇下啲牛，好似仲同上次個 Mookata，大家可以睇翻上一條片，同
上次木卡塔個質素有得揮喎，睇落係啊，係嘛？試下先。個牛好唔好食啊？你覺得？同香港嗰啲牛腱，我覺得佢個肥瘦適中嘅，唔會太肥咯。有陣時喺香港食咧，佢好興俾一塊成塊都係得啲脂肪嗰啲咧，搞唔掂啊佢拍得嗰啲。住嗰啲。食嘢，直接點。睇住一熱啊！嗯，出色，好味，個豬出色喎，豬有豬味豬嗰有豬味，牛有牛味，雞有雞味，你今日食咗未？好好食啊！泰國嘅豬肉真係。好味啊！不過我都係中意牛，我啲牛魔王。我覺得咧呢間嘢最好係因為咧佢嗰啲牛同埋豬都可以揀大中細碟嘅，即係如果你食我哋頭先嗰個係大嚟嘅，最大碟。呢間嘢咧，其實喺本地都真係算幾出名，周圍都有分店。我哋就揀咗一間咧，最正係咩嘅？有呢個可樂嘅思樂冰，哦，係啊，陣間一定要飲。童年回憶。即係我而家就飲住嗰塊茶先。哇！呢度有幾款 slushie 可以揀喎，有呢個菠蘿味啦，有 coconut， 仲有呢度仲有個可樂。我試下椰子先，嗰個試過啦上次，唔好飲。呢度仲有個思樂冰啊！仲有個思樂冰，係咪向上哦，咁樣？就試下似唔似啡粉嘅先。大杯都唔緊要啊，正。OK。試下係咪真嘢嚟嘅先？試下。高啊沙冰哇！聞都聞到啊！ ，milkshake 咁樣。勁甜啊！呢個爹哋細個成日飲啊。有啲7咧，成日咧7-11咧有呢個叫做思樂冰，我哋叫做。我試先。你唔試我呢個？又得啫。好甜嘅椰子味。冇椰子味喎。咩味啊？奶味嚟嘅。有椰味㗎。佢係咪椰奶啊？其實。死咗你條脷！呢啲啊，哇，正喎！好正。即係有氣嘅可樂，好正。好。你中意飲可樂嘅咩？佢仲要好夠凍啊！如果冇 Sprite 嘅話，我會 choose 可樂。哇！係細個飲嘅自由針定思樂冰嘅味，好味喎！真嘢嚟嘅喎，真係 Coca-Cola 嚟。真係 Coca-Cola，唔係維他可樂。勁抵食喎！3個人552匹啫喎，去邊度揾啊？呢度揾咯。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啊！仲有係咩啊？我係身處喺泰國曼谷嘅 Miko 太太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我就講下條片見之後，我係身處喺泰國曼谷嘅 Miko 太太嚟講，之後我就話下條片見，拜拜，OK。我要講咩啊？你講。NG